喂，我同你兩個去吃互訴心意，情意永。雖則我嘅豪華爆力就由撈定，但呢點因頭令啊令得㗎，你若將睇人台下嫁咯喎，點啊？我好比中咗馬標啊！係咪嘅？梗係啦，一打。你若果唔怕錯，嫁得唔怕醜，你將我嘅牌骨位就點紅啊嘛，都一條繩係咯，你應承嘅雙喜臨門。哎呀，真係俾佢咁講法啦，冧都冧死人啊！想唔應承都唔得啦。咁啊，好啦，俾佢夠晒我得，係人話正啊！我一於嚟斬落去，假意應承。哎呀，嗱咁啦，你係咁意都送隻鑽戒俾我，咁我就一於把婚姻定。你中意我隻鑽石戒指啊？你中意邊隻啫？嗱呢個啊 B 卡拿，呢個黃少少但係大粒喎，你中意邊個？咁你揀啦。咁你心出啦。我俾呢隻你啦，呢隻係我家傳之寶嚟嘅。嗱，你小心啊嚇！估唔到呢粒華又貴嘅玻璃，幫助我嚟估者，其實我俾佢啊，仲夠啊聰明。
千夜明日切，粒粒都有龍眼咁啊熱，我要出桌頭，兼顧壓力，哎呀，叫得我哋好，好謝。分明愛我嘅鑽石戒子樂，我同你交換豬牙鏈啊，都見得公平慣啦。嗱，一隻鑽石戒指都值幾何？你要應承我嘅婚姻，我就華英咁話啦，唔成敬意，我幫你戴住佢啦。即係戴邊隻啫嚇？呢隻啦，呢隻都有喎。好啦好啦好啦。哎呀，咁啊真係喎！真係多謝交善哦，唔成敬意。但係你嗰個話 B C D E F G 都冇啊，我都話喺羅湖
胡買啊！哎呀，你都唔知係咪嗰啲拼多多拼埋一齊咁樣嘅？嗱，呢粒又唔同 size， 呢粒又黃，呢粒又黑。哎呀！珍珠都冇咁真。唉，我今次真係窩咯！都真係銅銀買病豬都激到我當堂心氣頂落，兩個老千一碰頭多抽情啊！我以為佢係古井，所以極力嘅逢迎。點知啊，冷水一盤啊，將我淋翻醒來，原來冇皮柴，遇着光棍女，真係男和老都要掉你仲喺孔夫子面前就賣文章。見到我呢個華佗，仲敢話包衣皮難雜症咁話啦！我唔見到佢又眼冤喎！你有眼不啊？識泰山啊！學到幾道偷雞嘅手段，竟然想學老鼠跌落天庭。你又係此後走咪恃住欺定當人，要醒定啊！哎呀，我真大氣咯！向佢猛拋生牛，幾乎搞到我叫驚都冇成。哎呀，你啲生牛啊，拋唔拋都罷啦！哎呀，天啊，我都唔知幾辛苦啊！哎呀，懶叻啦！哎呀，好彩啊！你有8兩，我都有半斤呢。又係。若果唔係啊，我呢個18K斤就變咗豬耳繩唉，真係唔話生啊星，我自細有桃花命，我都不顧前程太冇興。妻世生不那靜，靠穩定竟快快行徑。你實在犯法嘅點都嚟唔認。哎呀，我咁心碎過，一於轉成衰。